依家呢，用4個智能晶片，一個水冷頭，同埋散熱器，一個散熱風扇，同埋一個兩盤位吉嘅嗰啲 last 嘅機箱，就組裝一個呢水冷散熱，將啲水加凍嘅散熱器。好，而家開12伏電源試下個風機。
好，依家室內溫度呢係29.3度，魚缸溫度係28.6度。啲魚呢就新買嘅，個魚缸都係新買嘅。嗱，比較好高溫啊，所以呢我哋依家呢就試咗個水冷製冷晶片。我哋開機先。呢個呢就測量嗰個製冷晶片呢個水冷呢，究竟用咗幾多度嘅？淨係製冷晶片。依家過咗5小時，室溫係30.2度，而個水呢就打到24.8度。因為呢個90 cm 個魚缸呢，比我想象之中呢啲水係多好多嘅，比抽濕機有幾litre水呢係多好多，所以呢係要好多時間去打冷。預計呢，我諗佢都真係要打10幾20小時先至打到去21、22。咁我哋睇翻啦，依家過咗5小時呢，佢大約呢就用咗0.4度到。而製冷晶片嗰個供電呢，就係86火嘅啫。我哋睇下啲魚先。喺呢邊。涼快咗好多，啲魚呢，依家好生猛，喺度想揾嘢食。好啦，又餵下佢先。依家呢就大約係14個鐘度，個溫度呢，魚缸溫度係20度。我哋大約呢係用咗1度電，即是話呢，如果1日24小時呢，就會係2度電一日，係十分之慳電。